翠竹神童喎，好癲喎呢個名。翠竹神童係邊個啊？翠竹。要認啊！我要認啊！頭先我咪話要認咯。係啊，點解你會叫呢個名嘅？點解翠竹係咩㗎？我翠竹花園。咁神。細個讀書咧。你拔尖啦咁啫係嘛？大年紀嘅嗰陣時冇拔尖嘅樣嘢。拔尖係啲近代啲先有，我讀書嘅年代冇拔尖。你讀書嘅年代冇拔尖嘅咩？你咩年代啊？冇拔尖。我哋清朝啊？清朝唔係啊，清朝都有科舉㗎，佢哋好似好後生就已經做到㗎咯，去考到就得㗎啦嘛。好癲喎！咁你最後讀咩啊？你讀 IT。神童會讀 IT。不過我哋而家都勁喎。咁你係咪去啲矽谷嗰啲翻工？揀錯咗，揀錯咗，我最後原來 IT support 嘅，跟住話你其實可以熄咗部機再開翻。呢個都冇啦。System integration。 左砌右砌啦。我左砌右砌，哇勁喎！不過而家唔係啊，就問翻 AI 點砌啊咁樣嘛。